新月形嘅沙灘，一睇就知呢度係淺水灣。今日 William 帶你哋嚟淺水灣道108號參觀呢一個 house 群。淺水灣加埋深水灣擁有嘅物業咧係非常之少，大部分都係家族持有㗎。咁能夠賣得翻出嚟嘅更加係寥寥可數。咁呢一度咁啱全新放賣嘅一個 house 群。今日呢個屋咧係 G 號屋嚟嘅，G for 居樓5層屋嘅設計，有埋呢一部私人 lift 喺度。我哋大門口入到嚟呢一度係3樓起步嘅，3樓佢就係一個大廳嘅範圍，咁前面係有個露台仔啦，都係對正住呢一個淺水灣嘅沙灘嘅。淺水灣道108號嘅外牆玻璃比例係好高㗎，除咗你話抗氧化之外，成間屋都好透光、好通透，呢個係值得欣賞。頭先3樓係客廳嘅範圍，所以你會見到佢唔會有飯台同廚房喺度㗎。而呢一層呢，就係飯廳嘅範圍啦，晶瑩通透嘅吊燈仔，加埋呢一個圓形大餐桌，跟住望住嘅景觀呢，其實都係淺水灣。基本上呢，我哋 full sea view 每一層正向嘅都係淺水灣嘅景觀。咁呢度做得飯廳少不免嘅就係有個廚房，一齊同我入去望一望先。廚房全部都係豪宅高配，有一個灶頭喺度添㗎。咁翻嚟呢一邊呢，10 CL 嘅雙層冰箱啦，然後呢度做咗個 U 字型櫥櫃星盤位置，隔離呢邊呢都係可以望到個海景㗎喎。而飯廳隔離咧都有一個交誼廳喺度嘅喎，攞嚟做啲乜嘢嘅？食完飯想傾下偈，唔想坐喺張台度，喂，不如入嚟商量下幾百億嘅合約生意大計先啦。跟住我哋再望埋呢一個浴室，都係俾客人用嘅。落到嚟1樓呢個位置呢，係一個睡房區嚟嘅。咁但係睡房區發展商都設計咗個影音院喺度噃。呢個影音院呢，就真係晶瑩剔透啦，所有嘅擺設、設備、低光、音響全部都齊晒嘅。咁你可以同小朋友一家人行過嚟呢一邊，唔使搭 lift，唔使行樓梯，就可以一齊睇電影啦。而另外2間套房呢，都係有做到個浴缸俾你嘅，正向都係望翻淺水灣嘅海景。另一邊嘅套房呢度就做咗個陳列架，每邊嘅主題都唔同嘅。準備好就同我一齊去睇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，一般我哋係講4個區域嘅：浴室、書房、衣帽間同埋寢區。咁而佢浴室呢個位置呢，亦都做咗個鵝蛋型嘅浴缸喺呢一度。跟住呢邊呢，係一個雙龍頭主人房嘅標配設計。咁佢做咗呢個乾濕分離嘅，就算兩邊同步使用呢，都冇問題。書房嘅位置同埋衣帽間嘅地方都喺晒度咯。但係其實呢一間主人房係有第5個區域嘅，就係呢一個私人嘅花園平台仔。其實天台嘅位置呢，就係客廳對上一層，行樓梯就到㗎啦。咁但我留返最後先影俾你哋睇。大家見到啦，呢度呢做咗張搖搖千秋床喺度嘅。咁另外都有個私人泳池啦，同埋一個私人嘅酒吧區嘅位置。我哋正向嘅景觀呢，都係望住呢一個淺水灣景嘅。咁中意海景嘅你呢，記得收藏點讚呢條影片啦。如果你想得到更加多嘅資訊嘅話呢，記得留言私信話俾我知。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